咗珠海境啦。依家咧，我哋依家已經係 China 珠海。咁我哋咧就揾翻自己架車咧，就繼續我哋嘅旅程啦。十幾人嘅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嗌門港啦。依家我哋去到呢個南海深途啊，嘅大堂啦。咁攞完啲行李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首先 check in 啦，跟住之後有個 briefing 嘅嘢嘅。咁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遠遠咧，大家都見到咧，就係個碼頭。我哋如果可以上到船啦，我哋就會喺嗰度上船噶啦。係啊係啊。咁我哋喺嗰度上船，如果係就。係啊係啊，嗰邊上船，嗰啲船都係我哋㗎。跟住呢邊呢啲咧就係遊艇同埋。哇，咁靚嘅！係啊係啊，個手大。我想佢嗰隻多啲喎。嗰邊過嚟㗎。嗰隻靚啲喎。我哋有隻好靚嘅，都係52米嘅大船。今晚會翻到嚟，會晏翻少少啊。哦，好。呢隻咧就係32米嘅船，我哋咧就會去一隻52米嘅船，一藍圖2號啊！嗱，呢隻就係藍圖2號啦，船長就係下邊啦。呢隻就係我哋明天會坐嗰隻船啦。依家翻環岸啦。呢一間房都有個島嘅名，呢間就係我間房啦。好啦，咁咧就梗係好奇怪啦嚇！呢度咧就有張梳化喺度啦，咁梳化，但係好似冇當電視嘅。嚟呢度咧就啲嘢飲啦。間房咧入去呢度咧就係、廁所同埋浴室嚇，呢個其實咧佢哋又話一個民居嚟嘅，即係民居。咁啊瞓喺邊咧？好啦，大家睇下，今晚咧我就會瞓喺呢一度啦，係呢一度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張床啦。咁聽日咧就會瞓碌架床喺隻船上邊，瞓我上格，有人瞓下格啦。大清早已經出咗嚟，其實都唔係大清早嘅，依家8點㗎啦。我哋就上呢隻船啦。好啦，開始 briefing session 啦。咁咧就大家見到咧呢度好多釣魚嘅朋友喺度。咁而家咧做個 briefing 咧就係 safety 啊，同埋等等。防曬嘅面罩啊、冰袖啊，還有我們的一個防曬霜都是會有。好啦，上船啦！而家咧，我哋嘅船友咧就開始上船啦。好，有，唔該晒。hello，係咪8個鐘頭啊？唔係15個鐘啊？如冇意外，10點鐘就開船，經過16小時之後，我哋就會出到一個好遠好深嘅地方釣魚啦。呢啲真係 serious fishing 啦！大家見到啦啊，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呢啲全部咧係用電搞嘅，係用電嘅搞嘅。OK。嗱，
而家咧就入到房間裏邊。咁房間裏邊咧就係有洗手間啦。當然啦，冇浴爐啦嚇。咁係分上下隔床嘅。咁我個船友咧全先生、黃先生咧就上巴。好啦，呢度咧乜嘢都有，連嗰啲好似上飛機坐 business class 嗰啲袋都有㗎嚇，乜嘢都有喺度嘅。咁啊非常之方便。咁依家我哋要休息一陣，等到食完晏之後咧再瞓覺，因為咧今晚先係正式嘅開始嘅。出發咗啦！出發咗呢個14至16個鐘頭嘅旅程啦。時間11點半，朝上午嚇。現在咧係用餐時間，我哋嗌緊下用餐時間。咁咧就我哋今晚黑12點鐘，凌晨12點鐘先至會到達釣魚點嘅。咁即係依家仲有一排有埋嘅時間，因為會瞓個晏覺，食埋晚餐先至釣魚嘅。你睇到嘅咧，唔係隻船喐，亦都唔係我隻手喐，係張凳自己會喐。佢話就話按摩，其實係左右上下搖擺嘅。呢度就係中國式嘅船上按摩凳啦。多謝欣賞。凌晨12點半。好似冇人喺度啊！其實咧，而家等隻船落錨啊！但係咧，就冇人咬嘢，我哋繼續等啦。2點28分，冇雨。依家揸去第二個西角度需要3個鐘頭，所以翻上嚟房瞓覺住。日出啦！時間係6點鐘，今日嘅有天朝幾多號啦嚇？佢依家停船喺呢度啦。我哋咧其實都到海南島同埋香港中間啦，好遠嘅所坐嘅飛機啊，唔係所坐嘅船嘅時間咧，16個鐘頭，仲遠過去 London 嘅飛機，係咁先啦。哇！好大條啊！哇！ That's a World Cup referee. That's referee status. Yeah! Perfect! Yeah! Right. 而家係凌晨嘅3點鐘啊！
咁咧，大家睇下而家凌晨嘅3:33。咁我依家咧就喺度拍緊咧，就係同大家打個 round 喺度夜釣嘅時候咧係點樣嘅嚇。你見到咧個咧啲竿就係落晒下邊㗎。咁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咧，即係好多人咧。前面嗰個咧就係即係一路發緊竿嗰個咧就係 Dave 嚇，咁啊好多人睇到啦，亦都係喺度點緊啦。呢塊面啊，係啊，向前啲。咁我影幾張你仔揀啊？時間係4點鐘啊，我哋回航嘅時間啦。咁依家做緊乜嘢咧？依家咧就係大家準備分魚，咁就將所有嘅魚咧攞晒出嚟。啲人咧就喺度分魚啊嚇，因為即係非常佢哋要啲咩咧，就喺度分啊。我依家救翻過去先。我依家翻返入港口啦，大家見到咧係非常之大魚嘅，四圍咧都係好大魚嘅。咁我依家咧就哇！一揼之後冇再魚嬲，咁我依家翻入去啦，得住嚟辦案啦。點解我要影呢個咧？因為我覺得咧呢個人咧拍船啫一流嘅，點解佢要打到褪咧入翻去入邊咧係一個back in 咧，喺一個咁窄嘅位裏邊咧係幾困難嘅嚇。